好大聲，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呢？而家呢，就係諗住和應大家呢，就同我講嗰個呢，可唔可以拍陪我走一天？咁我諗住今日就第一次拍啦，但係呢，希望大家呢唔好介意下，我第一次咁樣揸住部機，用住個棍咁樣呢，個手好重啊！咁諗住試下啦，咁如果大家收音唔好嘅話，或者你覺得我好震嘅話呢，唔好怪我啦，我會慢慢拍得好啲，係咯，咁所以就係咁啦。而家呢去邊呢？就係落樓梯，落樓梯先。咁就係呢。其實我今朝呢。8點鐘已經起咗身㗎啦，跟住之後呢，就因為佢要復診去睇醫生，跟住而家呢，就睇完醫生㗎啦。睇完醫生之後，頭先食咗個早餐，食埋午餐咁樣啦，跟住啱啱翻咗屋企，之後呢，就攞翻部相機出嚟啦。哇！呢度好大，係啦。之後攞翻部相機出嚟呢，而家就約咗朋友去行街。嗨，大家好，我好震啊，隻手好震啊。我而家呢，喺聯合嗰個門口啦，等緊我個朋友過嚟，係啦。但係呢，大家其實聽唔聽得清楚呢？我呢條片呢，應該會係咁問大家呢，聽唔聽到我講嘢咯？我會係咁問咯。咁大家呢，就應該要喺樓下，最好呢，就喺樓下嗰度呢留言俾我呢，答我呢究竟聽唔聽得清楚我講嘢咯？咁等我下次拍片嘅時候有一個改進咯。我第一次拍呢啲啊，咁所以我真係唔知我上嚟拍好啲咯。同埋我而家隻手好震，隻手真係勁震咯。同埋呢，哎呀，我唔知咩角度先好睇啲啊！我而家平拉咁樣，如果我咁樣影呢，我隻手又舉到好高咯，即係有啲微震咯。但係而家呢，就喺度緊咁俾大家睇下我嘅機手度，我嘅機手度係超級機手啊！大家唔好介意啊！大家覺唔覺得呢？我嘅好似好攰咁啊？隻眼冇乜精神咯，因為呢，今朝呢。今朝8點半到呢，我就起咗身啦。跟住之後呢，就去呢個復診啊嘛，睇醫生啊嘛。但係呢，我琴晚琴晚4點左右啦先瞓咯，即係瞓咗4個鐘度咯。跟住而家8點幾到，而家晏晝，而家3點半，係啦。隻眼有啲眼瞓，有啲耷咯，所以就好攰啊！我呢條片咧會拍一陣，停一陣，拍一陣，停一陣，拍一陣，停一陣。我隻手就要唞一陣啦。如果大家覺得呢啲好悶嘅話，應該可以留言俾我咯。咁呢啲係只不過係生活嘅留言嚟嘅啫，咁就可能悶咗少少咯。咁啊睇下平時喺度做緊咩咁樣咯，約朋友出去又做咩咁樣咯。咁其實我都係普通人嚟嘅啫，咁所以變咗都係一樣咁無聊嘅啫，同大家。可能大家比我更精彩啦，咁但係我嘅生活其實都係好無聊嘅，所以拍下咯，係啦，轉頭再講啦。我哋而家呢就行到去呢一個花墟附近，未到去，咁但係我哋呢就諗住去茶餐廳，揾間茶餐廳呢就坐低先，食奶油多，但我唔食奶油多，唔係奶油多有冇花生㗎？奶油多有花生定邊隻？西多士先有花生嘅，咁我哋過去邊先？係啦，我唔食西多士咁即係，因為我唔中意食花生醬。我都係唔食花生醬嘅。都係唔食，你可以大聲講嘢，大聲啲。我都係唔食花生醬嘅。咁咧，而家咧就要揾間餐廳啦。好似前面有一間嘛，係啦，我哋諗住坐低，係咯，飲杯嘢，買個 tea 先。我可以食個披薩客喎。嚇！食披薩我唔想食哦。外賣嘅，冇堂食嘅，係啦，咁而家就揾咗間嘢先，前面有冇咧？咦，呢度有一間甜盞係咩嚟㗎？甜盞係食甜品嘅，應該都係嘅。係啦。哇！咁好似係冇啦，好攰啊！你避啊？有間茶餐廳啊，喺
重啊！揸咗唔係都唔係揸咗一陣1個鐘度咯，而家揸咗1個鐘度咯。跟住你知唔知？大家我頭先咧放低部機嘅時候，之後隻手咧揸住其他嘢咧，都喺度震咯，因為好重啊！第一次咁樣，而家過馬路啊！多謝。唔好玩咯，我未到係阿婆啫。今日好似冇乜太陽喎，灰灰沉沉咁。茶餐廳好啦，我哋去食茶餐廳啦。就原來咧做 YouTuber 咧咁樣拍片咧係真係要接受人哋嘅奇異眼光。我今日第一次拍啊，都算係咁噶啦，夠膽。其實有啲驚啊，但我隻手係背過驚咯。哇，好重啊！而家要放低部機先。我而家入去食嘢先。我哋而家食完嘢啦，之後去行啊。睇呢個花樽啊，花墟係嘛？我頭先個花墟街。自己開。我諗住咧就揾嗰啲花，喂，前面呢度嗰啲花樽嗰啲咯，但我係想要咧膠嘅質地，但係望落去咧係似玻璃咁樣嘅，但好難揾咯，全部都係玻璃，係咪？因為我驚玻璃嗰啲我會撞爛咯。呢個有。得啊，樽長色嗰啲咧，攞嚟揼花。帶大家嚟睇下啦，呢啲係一啲豬豬嚟嘅，係啦。呢一間嘢其實我好中意行，我覺得好靚咯。豬咩啊？膠咯，膠，唔係呢隻膠，呢個係軟膠。你我俾人拎喎，呢個一踢落去淋，佢會凹咗落去咯。係硬膠，我唔要軟膠。之後呢啲係咩啊？嘢好靚啊！邊度啊？呢一度叫巧
巧手創意嗱，我呢啲樽都靚喎，唔係呢啲咁嘅罌。啊，講個秘密俾大家聽啦，好多人都知道咧，我係儲罌嘅人嚟嘅，啲靚嘅罌咧，我係會留低佢嘅，即係會儲罌啦，儲嗰啲紙袋啦，我成日都俾啲比較熟嘅 friend 咧係笑我嘅，啊，你哋紙袋嘅，係咩嚟裝？好似紙袋嘅。係一個紙袋型嘅，嚇佢木喎，幾靚喎喂！一旬 ，sorry 啊。OK。喂，冇嘢講。幾多錢咯？幾多錢？啊，呢個係木㗎，我可以攞嚟裝花，60蚊咋？係啊，乾花。咁你可以咧入邊咧擺啲嗰啲叫乜嘢啊？花咯。發泡膠之類嘅。發泡膠。喺邊度買㗎？發泡膠？呢度都有嘅。係咩？係啦，咁你就可以插花落去啦，又或者你可以堆啲沙落去咧。要唔要用沙？或者啲珠珠好靚嘅珠珠咧，可以你啲沙插落去咯。插咩咧？真係幾靚嘅。睇下佢嗰個圖案咧就，我覺得好靚啊！我講佢啦已經。啊，唔知大家有冇同我一樣咧？我就係中意儲盒啦，跟住同埋儲一啲紙袋啦，靚嘅紙袋咯。我屋企儲咗好多唔同款嘅豹紋紙袋，跟住有一啲靚嘅紙袋啦咁。唔知大家有冇同我一樣嘅習慣咧？就係中意儲埋啲嘢。一個係包裝用品，就係一啲包裝紙咯，係啦。呢啲係閃閃亮亮嘅包裝紙，哇！呢啲包裝紙都幾靚，都幾靚喎。好，跟住，哇！呢幾多錢呢？我想買呢個。我買呢個啊！嗱，有啲花咯，呢啲就係假花啦，係啦。我買咗好多。呢個紫色。邊度啊？我就係想咧整到類似咁大個咁咯。我買咗好多假花，我諗住自己做餐。我要同大家講定先啊，我部機咧隨時咧係會熄機，因為咧發現我冇乜電，冇乜電啊！大家見諒啦，因為我今日係第一次拍呢啲。所以咧冇事先準備好，所以咧大家見啦嚇，我而家盡量影啲嘢俾大家睇下啦。事先同大家講拜拜先，拜拜。好靚啊！呢度啲花，我想影好多嘢俾大家睇啊，但係咧我部機真係冇電啦，哎呀，要碌咗落去添，影翻實先。大家唔好怪我嚇。因為第一次拍呢啲，所以咧係要適應下㗎。呢度咯，仲有咧呢度，我覺得好靚。呢度啲嘢勁靚咯，好想買啊！好多嘢都想買。Venus， 我中意呢個紫色呢個嘢喎，呢個好靚我覺得。幾多錢咯？誒，下邊啊，下邊個紙嗰度98蚊啫，98蚊咋？好靚喎！
後先決定買咩啦。如果唔係，應該我真係隨時冇電嘅。俾大家睇下有啲咩先，呢度啲嘢真係好靚㗎。頭先樓下你有冇影過？哇！仲有貝殼嗰啲。大家如果要買啲裝飾物，真係可以嚟呢度睇好多款。呢間嘢好多年㗎啦，開咗。仲有上邊咩？3樓咩？我次次都行2樓嘅啫。咩？呢啲一碗碗嘅玫瑰咯。喂，呢度咁香嘅？好靚啊！咩啊？就係嗰啲香哇！真係幾香喎！我哋影晒啲嘢，之後慢慢行。呢度真係其實基本上你想買嗰啲嘢都會有，睇下係喎。哇！呢啲就係啲香薰嚟嘅。我哋再睇下其他先。呢一層咧全部係啲花嚟嘅，係喎，好靚喎，扮假槍咁。呢係木都靚啊！如果個牆係木，呢度好多唔同款嘅花，哇！呢啲好靚喎。啊，插好高身嗰啲啊嘛，好似成個咩？唔係啊，應該係成道門咁高喎。呢度呢真花嚟喎，呢度全部嗰啲真嘅應該真嘅係嘛？可以咁樣叫假？喂，點解會咁嘅？假嘅花似真，真嘅花似假。真的假不了，假的真不了。哎呀！但係香港啲地方咁細，豪宅先放嘅。係啦，我哋呢啲平民唔到我哋，好靚。呢度靚喎！喂，但係呢度啲花你話佢假啊？呢層嗰啲係假嘅點解？啊，真係真的假不了，假的又真不了。好靚啊！哦，我覺得呢個都好靚喎。睇下，真係好靚啊！嗱，我哋而家咧有翻電啦，正啊！因為我有個朋友攞嚿電嚟救我啊！如果唔係頭先就拜拜啦，我哋已經行完頭先嗰間嘢啦。佢仲有一層咧係賣嗰啲結婚嗰啲嘢㗎，但係頭先因為真係冇電啦，所以咧就拍唔到啦。而家有電啦。當佢有電嘅時候咧，而家已經係天黑咗啦。而家天黑，嗱，好多奇異眼光咧係冇咗㗎，好攰啊！我哋而家咧諗住行過去揾嘢食咯，送我 friend 翻去屋企先，之後就諗住去揾啲嘢食，食個晚餐就翻屋企瞓覺。係啦。我今晚應該會好早瞓覺咯，因為我琴晚咧3點幾4點先瞓，跟住今朝8點半起身，去睇醫生，好眼瞓，之後就直落到而家啦。真係好攰喎，揸住部。大家覺得無唔無聊咧？陪我走過一天，其實就係咁無聊噶啦，係嘛？其實真係就係咁無聊噶啦。咁係啦，咁我哋又唔係明星，又唔
白色皮膚啦。因為而家咧呢條街咧好多黃色嘅燈打落嚟，我而家變咗黃皮膚啦。大家分唔清啊！我終於唔係咁白啦。係啊，而家就行緊過去，其實而家冇咩嘢講啦，因為我頭先覺得嗰條片咧好似冇結尾咧，好似好唔完整咁咯條片。之後我有個 friend 咧就話去攞嘢過嚟俾我，跟住我就順便問佢有冇電俾我啦，即係佢就攞咗嚿電俾我啦。係啊，我哋而家行，其實真係差唔多係咁噶咯，冇咩好講咯。今日好攰啊！睇大家個樣都冇乜精神，有少少夾硬撐大對眼咯。就而家行，係咯，講住呢度先啦。睇下一陣間有冇嘢想講咯。就轉頭我哋咧就去食嘢嘅，去食晚餐嘅。一陣間睇下我有冇精力拍住啦。如果冇精力我就唔拍啦，就等下次先拍啦。係咯。睇下點啦，攞住呢度先。8點幾到而家，呢度係黃金，諗住咧就喺黃金呢度揾嘢食。深水埗黃金，諗緊食咩？好多人。我而家發覺咧，旺角好鬼死靜咯。而家深水埗黃金咧仲多人過旺角咯。而家等緊我老公出嚟，頭先同我嗰個女仔 friend 咧，佢已經返咗屋企啦。而家等我老公出嚟之後喺呢度食嘢。我哋而家咧就坐低咗食嘢啦。而家呢個食晚餐，其實佢可唔可以動啊？係啦，切好啦。我哋而家咧就食嗰個黃金食嘢。睇下先，好攰啊！今日咧揸到咧隻手震晒啦。放低落嚟，我頭先同 Venus 食嘢嗰陣時手震咯，竟然揸筷子，唔知咪第一次揸咧，所以覺得香。啦，再睇下先。我哋而家食嗰間嘢咧，我而家影俾大家睇先。我睇下我嘅腳先。我哋咧而家食呢一間，佢叫咩名咧？佢叫魚米，佢叫魚米定係叫米魚啊？其實魚米。喺黃金嘅呢度地址，我哋喺邊間？呢個咯係嘛？係咯，福榮街呢度係嘛？因為深水埗都一間啫嘛，係咯。我哋食呢一間，咁我哋食咩？其實我已經食過幾次㗎啦，呢間嘢 OK 嘅，又平。呢啲咯就係呢啲。嗰啲咯，因為呢個咧係魚啦，跟住之後咧個底嗰度咧就好似湯飯嗰啲咁嘅。咁你可以揀湯飯啦，又可以揀嗰啲米線嗰啲咯。我食過幾次，都幾好食，唔係話勁好食咯，但 OK 咯，過得去。咪係唔貴咯，同埋我中意食魚啊，佢原條㗎，佢炸咗條魚咧原條咁樣俾你㗎，真係好抵咯。跟住咧，另外一樣咧。我中意食呢一個，我哋食咗幾多次啊？呢間嘢食咗三次定2次？三四次啦。跟住咧，同埋呢一個叫對唔住燒呢個果醋豬軟骨。我平時咧其實好憎食醋嘅，我唔中意醋味，因為我唔中意酸酸地嘅，我唔中意嗰啲味咯。但係咧，我竟然食到呢一個果醋嘅豬軟骨咯。仲有次嚟都會嗌一個，因為我覺得佢好好食。佢嚟咗啦，真嗰啲我嗌咗。就係呢一個就係真實嗰個嚟㗎啦，係嘛？哇！但係啲燈光影到佢咧，好似好黃，係嘛？即係黃燈。呢一個咧就係你睇，黃黃地咯，唔知啊。跟住呢一個咧，泰式魚餅，我記得佢係芥辣㗎嘛入邊，係咯。跟住呢一個唔係咬落去係芥辣㗎，我哋喺第二間食過。呢一個香麻雞翼香麻雞我未食過喺呢度，呢兩個我都食過。呢個。
呢個係咩啊？蛋雞啊，係嘛？啲鱸魚今日冇紅。係啦，呢個咧就係成條魚咯，跟住咧下邊就有啲米線嘅米粉咯，米粉條米線係咯，即係你可以跟嗰啲湯飯又得，跟米線又得，係啦，抵食。快啲，你夾啦，你夾。你可以將條魚咧就夾翻喺呢個碟度嘅，咁咧你就方便咧，你唔會啲骨咧撈住啲米線，撈住啲湯飯咯，係啦。跟住之後咧個湯底咧係嗰啲湯底，要食。而家影你個嘴啊！淨係影個嘴。呢個係呢一個咧就係頭先你救咗我一命嗰個。就係頭先咧，走攞個叉電，唔係攞個後備電池俾我嗰個 friend，因為咁啱嚟揾我，跟住佢做相機嘅，係啦，跟住之後咧，我問佢有冇啦，跟住即刻攞嚿電過嚟俾我，佢而家一齊食嘢，係啦，跟住我老公咧我唔會影佢樣嘅，佢話佢唔中意上鏡，俾個膊頭，影個膊頭，呢個老公，俾個膊頭，係啦。跟住咧就影呢個啦，呢一個係咩魚啊？海斑。呢個咧係海斑魚，係啦。跟住咧又係啦，佢有一啲呢啲係叫咩啊？老公。芽菜啦，咁樣係咯。咁呢個因為我哋呢一個咧唔係跟米線，係跟我哋要湯飯啊嘛。係啦，我哋呢個。我哋要湯飯，咁個飯喺呢度咯，咁你就自己咧就加啲，加啲飯落去咯，跟住條魚就畢翻落去嗰度咯，係啦，勁好食㗎！我唔知有個口味都唔同嘅，因為我自細中意食魚，我差唔多餐餐都要食魚㗎，咁所以變咗我覺得咩魚我都好食啦，我唔覺得啲魚腥，所以我覺得呢度啲魚就好食啦。睇下你自己中唔中意食魚啦，係咯。哎呀，對唔住招添。係咯，又係咁啦，夾翻條魚過去嗰度，跟住咧撈翻啲飯落嚟咯，撈晒落去先啦，撈晒落嚟先，撈啲飯去。哇，小心彈，係啊。咪便湯飯咯，因為佢哋而家咧幾豐富，但好平嘅啫喎。呢個魚加呢個湯飯都係50幾蚊，跟住佢嗰個又係啦，都係50幾蚊。點單大家睇下。對唔到焦啊！我要擺喺度先。點單睇下先。太淺色係嘛？睇下係咪對唔到焦？蛋雞佢都係58蚊，59蚊，好平咯，算平噶啦，有2條魚食喎。好啦，唔同大家講啦，而家食嘢啦。嗨，大家好啊！我哋而家咧食完呢個飯啦，而家翻屋企噶啦，好攰啊！而家9點鐘啦，夜晚9點鐘啦。哇！8點起身到而家，今朝8點幾係咯，8點幾。大家咧覺得我今日拍呢一個陪我走一天咧，究竟悶唔悶咧？其實真係幾無聊㗎。同埋我第一次拍，真係手震得好七彩。同埋我而家隻手係有啲麻痹咯，因為真係好攰啊，未試過咁樣揸住個棍咁樣，跟住仲要有部相機咁樣晾住，真係好攰咯。而家係勁攰咯，同埋咧我極之眼瞓咯，跟住隻眼篤晒咯。跟住咧，因為眼瞓嘅關係咧，所以塊面咧飆晒啲油出嚟咯。我今朝8點鐘到而家都冇補過妝，乜都冇搽，冇補過咯。係今朝到而家咯，所以真係極之攰，好眼瞓啊！隻眼咧冇乜精神咯。平時大家見到我咧，可能有精神嘅，但而家真係冇精神咯。係咯，而家要翻屋企，翻屋企沖涼、瞓覺。好攰，唔知大家覺得點呢？可能呢條片真係好無聊啊，同埋又會
啲色又唔好睇啦，因為行嚟行去啲色都唔同，啲燈光都唔同咁樣。再加埋就好手震咯，震得好勁咯。大家可以留言講俾我聽咯，你哋覺得點咯？係咪我拍得最無聊啊？都係嘅，其他 YouTuber 會打扮到等陣先過馬路啊！其他 YouTuber 咧會打扮到好靚啊咁，跟住之後咧又會有啲咩特別嘅function去啦，佢哋先會拍一啲陪我走過一天咯。咁但係其實我真係冇乜特別嘢好拍㗎咋，都係普普通通咁樣，普普通通咁樣就試下。今日第一次拍呢一個陪我走一天咯咁第一次拍一定係會甩甩咳咳㗎啦咁，我下次會慢慢進步試下點樣拍翻好啲㗎啦，因為隻手真係好唔習慣咁拎住部機，又要學習點樣拎住部機，隻手又麻痹，而家又手震啦而家，跟住之後又第一次要習慣下啲人望住我嘅奇異眼光，係咯，所以就係咁咯。好啦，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聽點樣咯。如果你哋唔中意睇咧，咁就以後我都唔好拍啦。咁唔好拍呢啲啦。咁我都知噶啦。今日第一次拍呢類嘅片，一定係好唔好睇噶啦，係好無聊噶啦應該。哇，塊面出晒油咯，好眼瞓，一定會出晒好多油咯。唉，咁好啦，我哋今次就到呢度啦。睇下大家留言講啲咩，我哋先再決定我有冇下一條啦。下一條片咧，係啦，咁好啦，我而家過馬路先，過馬路就嚟行到翻屋企噶啦，係啊，係啦，就嚟行到翻屋企。好啦，我哋下次見啦，咁就拜拜。